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今集我哋會介紹一間酒樓，佢係任食蠔㗎，而且咧有6種煮法咁多，有蒜蓉粉絲清蒸、至到酥炸蠔，甚至係芝士燒蠔同 XO 醬炒蠔都有啊。除咗任食蠔之外咧，仲有一次性嘅綠頭鮑魚、黃金海中蝦，仲有幾款嘅菜式，亦都有甜品添啊。而且咧做緊一個買1送1嘅優惠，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 like、subscribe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大家留意，我哋已經開咗 Facebook，入邊有最新嘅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哋 Facebook，仲有 Instagram 啊。如果你係坐港鐵嘅話，就喺觀塘站 B1 嘅出口，呢個出口呢係連住天橋㗎。我哋行左手邊，會見到呢落去地面嘅樓梯。行多幾步咧，就會見到馬會㗎。馬會呢個位轉入去成業街，行多幾步咧，就會見到東廣場。我哋喺呢條扶手電梯嗰度上去，上咗一層之後咧，有另外一條扶手電梯。我哋上埋去之後，就會見到我哋今日要介紹嘅桃園酒家。呢間酒樓都好大啊，成個場咧都好深，上高咧有啲水晶吊燈，都幾靚㗎，而且咧坐低都幾鬆動，台同台之間咧唔會話好逼啊，係有啲距離嘅。先介紹咗今日要食嘅餐先，因為我哋見到 KKday 有一個特別而又幾抵食嘅餐啊，中意食蠔嘅朋友咧真係要留意啊！佢有6種嘅煮法：蒜蓉粉絲蒸、薑葱、芝士、酥炸、黑椒同埋 XO 醬，以上6款嘅煮法味道咧，全部都係任食㗎。你可以食完再叫都得。除咗蠔之外，佢仲有其他一次性嘅嘢食。首先有個湯係滾黃燉響螺湯、綠頭鮑魚半金錢、黃金海中蝦，菜類都有，鮮茄泡菜苗。唔飽咧就有潮州蠔仔米粉，連甜品都有，係精美嘅甜品。而家 KKday 做緊一個買1送1嘅優惠，係249蚊，需要原價加1，同埋要收茶芥嘅，係食2小時。留意咧係2位起嘅。薑葱粉絲蒸蠔嚟到嘅時候咧，真係好震撼啊！因為真係好大隻，即刻俾大家睇下個比例先，係我成隻手板咁大啊！睇到呢隻蠔咧，係咪已經覺得值回票價？蠔咧係石蠔。上邊咧有好多蒜蓉同埋有啲葱粒，下邊咧亦都見到有好多粉絲啊！最正咧係個豉油啊，睇到豉油嘅份量咧都係足夠嘅。蠔咧真係好大隻啊，睇下好肥好厚肉嘅。我哋咬咗一啖，亦都咧流咗好多汁出嚟，而且咧我真係要分3啖咧先可以食晒啊！蒜蓉粉絲蒸蠔咧呢個係唔錯啊！芝士燒蠔都係石蠔嚟㗎，所以亦都係大隻。但係咧，唔知係咪製作方法嘅問題，定係始終蠔咧都會有大細啊？呢隻咧雖然個殼係好大，但係入邊嚿肉咧就比較細，但係整體咧都好大隻，芝士汁咧都好多，表面咧已經見到係燒香咗㗎。食落去嘅時候咧都好 juicy， 食得到芝士嘅香味，呢個味道咧又係唔同啊，有另外一個食法，呢個咧較為似日式又或者西式嘅感覺多啲。酥炸蠔係用咗台山嘅筒蠔啊，但係見到咧都係好大隻，雖然冇頭先石蠔咁大隻，但係加埋個炸粉咧，見到佢都好大隻吸引啊！炸到金黃色咁樣，食落去咧個華鹽係幾好㗎，整到咧幾惹味。但可能有炸粉嘅關係咧，包住咗蠔本身嘅汁啊，所以食落去咧係更加 juicy 嘅，蠔嘅汁咧係更加多。另外咧，佢跟咗一個澀汁，食落去嘅時候咧就冇咁膩啊，所以咧都幾開胃嘅。跟住就係薑葱炸蠔，表面咧係炸咗㗎，佢嘅薑葱咧都幾多，少少嘅芡汁，食落去咧薑葱味係好濃郁啊，比頭先嘅味道咧係更加濃。薑葱味咧整得係唔錯，個蠔咧本身真係唔細隻，食落去咧都好 juicy，呢個都係唔錯。黑椒蠔都係炸咗㗎，表面咧係幾多黑椒汁啊！我留意到黑椒汁咧係加咗蒜蓉㗎，所以個香味係更加突出。大家有冇留意到職員咧都好細心介紹翻俾我哋聽食嘅次序，比較淡味去到濃味，本身咧最原汁原味嘅蒸蠔，慢慢咧食到濃味，最後係食有辣味嘅蠔嘅煮法，而且咧黑椒咧唔算話好辣㗎，主要係香口為主。
最後一款就係 XO 上煮蠔，嚟到嘅時候呢係滿布咗葱絲㗎，亦都有啲菇同埋雲耳，見到呢係加咗 XO 醬。我哋食落去嘅時候呢，有啲薑葱香口嘅味道。XO 醬呢就唔算話好濃嘅，但加咗幾樣嘢去炒呢，混合咗個味道都幾豐富。綠頭包半金錢，綠頭包仲有冬菇同埋2嚿西蘭花。首先試咗鮑魚先，個芡汁呢都好似幾好，掛晒汁咁樣。食落去呢，鮑魚都幾彈牙，而且個汁呢唔算話好濃味嘅，同埋個稀結度呢我都覺得係幾好。冬菇呢都幾大隻，食落去呢係幾腍嘅。黃金海中蝦而家見到嘅蝦呢係4人嘅份量，都唔算話好少。蝦嘅表面呢係用咗鹹蛋黃去炸，所以食得到呢嗰個甘香啊，味道都幾濃郁。食落去嘅蝦呢都係彈牙嘅。潮式蠔仔米粉嚟到呢都幾大碗啊，上面當然有好多蠔仔、葱粒同埋冬菜，成個米粉呢都好多，上邊呢亦都有好多蠔仔，熱辣辣加埋啲冬菜食呢都幾好。其實呢亦都可以轉配飯都得嘅，就會變咗好似蠔仔粥咁樣啊。菌皇燉響螺湯，有啲雞腳，有個螺頭，同埋雞松菇，仲有啲雞件添。個湯咧都唔細碗㗎，用個蓋冚住，嚟到嘅時候咧仲係好熱。雞腳咧亦都係整得幾腍嘅。另外飲咗個湯之後咧，係飲得到有菇菌嘅味道同埋雞嘅味道添啊！仲有個菜，中意食菜嘅朋友咧都幾好啊！有啲雲耳、金針，有啲菇，菜都幾多。我覺得最正咧係除咗有一嚿嘅番茄之外咧，個汁咧番茄汁都幾濃㗎，令到個菜咧係更加好食。最後唔好忘記，仲有甜品添啊！我哋當日咧係有3款嘅選擇。首先咧睇咗芒果布甸先，嚟到嘅時候咧好大碗㗎。配芒果布甸咧，最緊要就係個花奶啊！加埋個花奶咧，真係好香，而且布甸咧唔算話好甜㗎，係幾好食。之後就到熱辣辣嘅紅棗糕，嚟到嘅時候咧，淡淡嘅紅棗味，亦都唔覺得太甜，味道咧都幾清嘅，食落去係超級煙韌啊！最後就係楊枝甘露，大家睇到個顏色咧都好靚啊，啲料係好豐富㗎，食落去咧係幾香。3碟嘅甜品咧，我都覺得係唔錯啊！甜品可能每日嘅供應咧都有少少嘅唔同啊，大家最好咧就係問翻職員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食完桃園酒家之後呢，每款蠔呢都真係好大隻啊，唔係普通嘅 size。我諗呢係佢其中一個賣點之一。如果呢中意食蠔，就咁食蒜蓉粉絲蒸蠔呢，咁大隻已經覺得好正啊。另外佢仲有唔同嘅煮法，真係食得到唔同嘅風味道啊。譬如薑葱蒸蠔咁樣，係幾嘢味好食。又有另外一個選擇，而且咧佢仲有其他嘅菜式俾你食添啊，一定夠豐富同埋夠飽啊！再加上又有甜品嘅選擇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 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訂閱。我哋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拜拜。